呢個咧就係我今次嚟巴塞隆拿住嘅酒店望出去嘅景啦，係咪好壯觀咧？我唔知道咧，呢個係聖家堂嘅前邊還是後邊，因為聖家堂係360度嘅，咁佢係象徵住聖經嘅一啲故事啦。咁但係咧呢幾日咧一望出去咧就係呢個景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咧非常之開心、精神同埋壯觀，充滿咧上帝俾你嘅祝福。咁佢咧呢粒星星咧就係好似係最近先蓋上去嘅啫。咁但係其實成個聖家堂咧都仲要咧係好似起成10幾年嘅，因為佢仲有幾面咧都仲未起完嘅。但係咧每一年嚟到呢度咧，你都可以見證住佢嘅唔同咧，其實都係一件幾得意嘅事嚟嘅。聽講咧佢要起到咧去2030幾年啦，咁希望每一年我都會有機會嚟觀摩下佢啦。你哋睇緊呢條片嘅時候呢，我嘅人應該離開咗巴塞隆拿噶啦。咁但係呢，呢趟旅程呢，其實我有幾個特別嘅任務嘅。除咗帶 media 呢去試機之外呢，其實我哋喺個行程上面呢，都安排咗唔同類型嘅拍攝場景呢，俾 media 去試機嘅，包括係嘢食啦，同埋嘅今年啱啱開翻嘅音樂噴泉啦，俾個 live photo 你感受下。呢張相咧係用長曝光由我酒店望出去嘅，係咪好壯觀呢？咁當然啦，除咗夜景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要影下啲日景嘅，例如係人像啦，跟住街拍啦、風景啦。而家睇翻啲 live photo 咧，感覺好似發咗場夢咁樣嘅，原來時間可以過得咁快嘅。今次咧，我哋去咗咧巴塞隆拿咧一個小鎮嗰度啊。咁呢個植物園咧，其實咧個環境咧係非常之清幽嘅，人口密度又好低啦。咁其實係好適合咧度假或者退休嘅生活嘅。你而家見到嘅地方咧，就係咧韓劇《藍色海洋的傳說》拍攝嘅地點。嗰度咧啲沙灘啊，個海啦非常之藍啦，同埋好 chill 㗎。而小鎮入邊咧最適合咧就用咧徠卡呢個M3嘅模啦，拍出嚟嘅黑白相咧好有 feel 嘅。咁當然都要試下我哋升級咗嘅前置鏡啦。我係有容顏焦慮嘅，所以我成日咧都會用前置鏡嚟照鏡嘅。今次仲帶咗 media 咧嚟 W 嗰度睇日落。呢部機咧內置咗 Louvre 呢個技術咧，其實影火焰真係唔錯㗎。由於咧我哋酒店咧離聖家堂咧只係隔一條街嘅啫，所以咧我揾咗一個夜晚咧就落去咧幫聖家堂咧360度影咗一個全貌。嚟到聖家堂咧，你除咗入去睇之外咧，記住要睇佢出邊嘅外觀，因為佢外觀先係最壯觀嘅地方。高迪嘅巴特羅之家同埋米拉之家係嚟到巴塞隆拿一定要去嘅地方。有好多人話咧，巴塞隆拿係一個藝術之都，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呢度有盛產咗2個藝術家，一個就係畢加索，另外一個就係高迪啦。所以你喺佢成個城市外貌度咧，你會見到咧好多藝術感重嘅一啲元素喺度嘅。呢部機咧，其實我最中意用嘅就係佢嘅 M3 功能啊，拍出嚟嘅黑白相咧非常之有人文嘅質感。我呢幾日咧拎住部機咧喺巴塞隆拿街頭嗰度咧隨手拍嘅咋，就會拍出咗咁人文色彩重嘅效果。真係唔好講笑，呢個 M3係真係會令到你上癮嘅。我自己係一個咧比較中意念舊嘅人啦，所以我會重遊翻呢一啲以往嘅地方。呢個咧就係咧我哋上一年住嘅酒店。咁當然啦，呢部機除咗個 M3嘅功能之外咧，仲有個 M9嘅功能。咁佢色調係比較 warm 嘅，咁你就要睇場景而去影啦。今次咧，我 City Walk 嘅過程入邊咧，遇到香港嚟嘅學生啊，仲邀請佢哋同我自拍。好啦，喺巴塞隆拿最後一晚咧，竟然見到一個大月亮啊！咁當然要影下啦。好啦，嚟到呢度咧，不如同大家做翻個總結啦。咁其實咧，好多謝大家今日睇晒成條片，我嘅分享啦。咁其實呢條片咧係用小米15去影嘅。咁跟住落嚟咧，仲有少少時間，咁我會喺巴塞隆拿咧做少少嘅購物，或者係再去用呢部機咧去影翻一啲樣張或啲相嘅。所以你哋可以留意下我嘅Facebook 啦，有啲咩新嘅相嘅 update 啦。咁同一時間咧，聽日我就會離開巴塞隆拿飛去加拿大啦。咁究竟加拿大我又會可以影到啲咩相呢？下次再同大家去分享啦。咁希望大家鍾意我嘅分享啦，下次再見，拜。
嗱，冇咁快走住。講到小米15 Ultra 咧，其實真係影得唔錯噶。呢個咧就係我上年咧喺 WW 嗰度用小米15 Ultra 咧去影嘅相啦。我記得咧嗰日無論去沙灘啦，或者係上山頂啦，都係好大風嘅，吹到頭暈。哇！知唔知咩叫永啟順而起身？好凍，我真係好凍，好大風。即係如果你哋上嚟咧，真係要着夠啲衫。喺呢個望落去係幾靚，其實係得幾靚咧。原來呢度仲有得上去，咁我係咪要上去啊？上咯，一場嚟到，唉，成世人都係中一次嘅啫。上去最好咧就冇企起身，好似我咁而家踎喺度，咁樣如果上低咧係最安全嘅。你睇下，哇，係咪好安全啊？又唔使吹到我頭都暈啦，係咪？我而家調翻個鏡頭，俾你仰望多次上帝。馬賽龍拿在你腳下，一上帝幾涼我哋。冇錯，我而家睇翻以前嗰啲片，真係覺得自己夠下。不過 anyways，真係要到最後啦。好啦，今次分享咁多，下次再見啦，拜。